各位版友大家好，又係麥斯，歡迎大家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Hi, this is Max from Romantic Skate Workshop, Hong Kong. I'm putting this disclaimer in English because I'm that serious about this. I've been experimenting with this material, ultra high molecular ratio polyethylene, in short form UHMWPE. This is not my intention to harm others' business or the skateboarding community, but my research progress, I may stumble upon someone else patents or trade secrets. So if I actually make you feel uncomfortable about my videos, please let me know. So I will take out the sensitive materials because my research is for leisure purpose only, and sometimes I'm just curious how things go. Just let me know if that happens. I'll take care for that. Alright, switch. 好啦，翻嚟呢個廣東話頻道啦。你今次個 title 咧，你會見到啦。DIY 呢個slick deck 嘅。Slick deck 係咩嚟嘅咧？未講歷史之前咧，即係相信大家都會睇過我之前嗰啲skid plate 嘅片啦。其實我都有諗過，即係如果我做到一塊 skid plate 好似塊板咁大嘅，會發生咩事咧？其實咧呢樣嘢咧，就係好多年前咧都有人做過㗎啦。即係原來喺90年代佢呢個 slick deck 咧就喺美國嗰邊出現咗嘅。佢哋就喺塊板嘅底層嗰度，即係加多一層plastic coating 啦。雖則佢哋冇講嗰個材料係乜嘢嘅，但係即係經過我嘅即係經過我自己嘅研究之後咧，我都即係99% 相信咧呢個都係 UHMWPE 嘅 coating 嚟㗎啦。即係我自己即係喺呢個物料上面嘅 research 繼續咧，我當然係會繼續揾即係市面上面有啲乜嘢可以玩咧。結果咧，我係揾到一個source 咧，好適合去replicate 咧呢一種咁嘅 slick deck 嘅。但係啦，嗰個來源咧就同以往有少少唔同啦。以往咧，我多數咧喺eBay 嗰度買料嘅，美國嘢啦，eBay 都有佢嘅限制嘅，即係嗰個選擇啦，始終就唔係咁多啦。結果啦，我都係要翻去淘寶，即係淘寶最近都入咗即係美國嗰個制裁清單裏邊。淘寶當然喺中國香港好受歡迎啦，因為乜嘢平啊嘛。真係即係好多嘢係平到你唔信嘅，同埋佢哋嗰啲真係工廠價咯。就算喺美國，你其實都好多嘢係喺中國製造，然之後 ship 去美國再賣翻出嚟㗎嘛。所以即係一來一回嗰個運費嗰個價錢當然係貴啲啦。但係呢樣嘢咧就唔再係呢個價錢嘅問題，係冇咁嘅 size。即係如果我要做一塊好似滑板咁大嘅 skid plate 咧，我唯一入到嘅 source 咧，就要喺淘寶嗰度揾啦。其實我即係咁大個人咧，我都係第一次用淘寶嘅，所以好多嘢都唔熟。尤其是真係俾錢嗰個方法啦，好麻煩，要用翻佢自己內聯嗰啲銀行卡嗰啲咁樣啦。即係好彩，我嗰張匯豐卡咧都可以俾到錢嘅，就真係省卻好多麻煩，又要咩 Alipay 成啊，實在係好鬼麻煩嘅。我揾到個廠家咧就係做呢啲UHMWPE 板嘅喎。佢有好多size 可以揀啦，因為有大有細啦。即係厚度嗰方面咧，由1mm 到3mm 都有嘅。結果咧，我就訂咗一堆翻嚟啦。價錢咧其實真係好平嘅。大概40寸乘30寸左右啦，2mm 嘅。都只係19蚊人民幣一塊啫。即係圍翻港紙24蚊港紙啦。美金就2個半啦，係2個半啦，好大塊嘅。呢個已經係我 cut 咗一半嘅長度嘅闊度嚟㗎啦。係啦，你會見到啦，佢間廠咧其實係一個江西嗰邊啦。俾翻個地圖等大家睇下江西大概係邊一個位啦。其實我自己都唔係好清楚嘅。我咧就好想即係學呢個boss line 嘅，雖則我未玩到。同埋咧，我自己都買咗啲即係而家市面上現有嘅呢塊Santa Cruz Air Force Slick 系列嚟嘅 Slick Deck 咧。其實咧到而家咧都仲有 available 嘅。PS Sticks 嗰啲
之類嗰啲咧，咁啊其實咧都有喺市面嘅。Slick Deck 嘅好處係咩？就係、你如果你玩 Boss Line 啊嗰啲咧，咁佢咧係線得特別好嘅，咁啊同埋佢底嗰層 UHMWP 咧都係會保護你嗰塊板啦，就等你即係冇咁容易咧，即係刮到花晒嘅。好啦，咁啊講下製作啦。咁其實咧大塊嘅 skid plate 咧同呢個細塊嘅 skid plate 咧，其實個做法咧係都幾唔同嘅。咁啊因為咧你知滑板上邊咧有好多 curve 㗎。即係呢啲彎彎曲曲嘅位咧，你就唔係話即係攞啲膠水啊，就咁就可以黐到噶嘛。你係需要用熱力咧，咁啊稍去溶咗少少嗰塊板啦，而到去令佢彎曲嘅。如果係要出動啲咩？結果即係出動熱風槍啊咁啊同埋呢個燙斗啦，UHMWP 呢個熔點啊，大概120到130左右啦。咁啊有啲位即係我就係有少少即係 overcook 咗啦。好彩冇話窿到啊，或者完全溶晒嘅嘛。但係絕對係即係呢一邊咧，絕對係整得唔靚嘅。咁啊呢邊咧，即係有翻啲經驗咧，即係就好少少咁解啦。好啦，咁啊幾經辛苦咧，即係我個 slide deck 就完成咗啦。咁啊即係點解咁白賴晒冇 printing 嘅？咁啊因為嗰啲 printing 咧係需要用嗰啲熱力移印嗰啲紙咧去做嘅。咁我淨係要塊 slide deck，即係我唔需要 printing 㗎嘛，所以呢啲咧我就冇玩到嘅。咁啊其實佢係咪真係好 slide 得咧？死啦！我唔識 boss slide 喎，咁樣點樣試咧？唔記得咗諗，即係要點樣去測試咧？咁結果我都係做翻個簡單嘅摩擦測試嘅，即係grind test 嘅。咁啊，我就咁擺喺即係我工場，即係出邊走廊嗰啲雲石地嗰度，咁啊就咁一腳就踩落去。咁啊當然啦，我有翻塊即係普通嘅木板slide deck 同埋呢個Everslick 咧。都攞嚟試嘅，咁啊個結果咧就係咁啦。普通嘅木板咧，我一腳咧佢就大概可以 slide 到即係92至93.6個 cm 啦。咁啊好普通啦，一個 push 咁你磨落去，咁啊係得咁多嘅啫。咁啊如果我用呢個Slick Deck 咧，你會見到咧佢嗰個增長咧係好明顯嘅。咁啊大概122至125 cm 嘅一個 push。多咗1/3，哇！1/3其實好明顯㗎，咁啊基本我都唔使抌啲數字落去 SPSS 咧，都知道呢一定係slide 得好多啦。咁啊都比較埋呢個Everslick 啊，雖則我覺得唔係好公平嘅。咁啊但係咧 Everslick 咧其實嗰個得出嚟個結果咧就同呢個我自製嘅 Slick Deck 咧其實好接近喎。咁啊 average 同埋offset 咗嘅計法咧，佢平均都係122 cm 嘅就一個 push 嘅。Slick Deck 咧有着有唔着嘅，咁啊自然有佢嘅 disadvantage 嘅。咁啊呢個 Slick Deck 最大嘅 disadvantage 咧就係非常之重，哇！即係普通嘅板咧一塊咧即係全部都係同一個 size 8.5啦。咁啊1.3到1.4 kg 啦。咁但係呢個 Slick Deck 咧去到1.7 kg 嘅。咁好明顯係重咗㗎啦。如果攞佢嚟 cruising 嘅話咧，我會覺得好踩咗嘅，因為塊板重咗嚇。咁佢個 momentum 咧你一腳踩落去咧，咁其實佢可以行得遠啲嘅。但係啦，你攞嚟做 trick 嘅話咧，又另一回事啦。即係我呢排練緊 ollie 又攞嚟練 ollie 咧，我係明顯覺得塊板重咗嘅。你推嗰一腳咧係要多啲力咧先至推得喐，同埋隻腳咧，你啲腳嘅肌肉咧就好快會覺得攰啊！哇，好重啊，重咗啊咁。即係雖則可能覺得你300 gram 唔係話好多啦，咁但係啦你做呢啲凌空嘅動作咧，300 gram 咧其實就差好遠㗎。咁尤其是如果你 flip 嘅話咧，你又會覺得好辛苦㗎啦。其實為咗抗衡呢個缺點啦，咁其實佢哋以前都出過一隻板叫做咩Professional Schmidt 嘅Six Sticks 啊。咁嗰隻板咧即係由7層減咗做6層，咁將第7層咧就係攞呢個 UHMWP 嚟做嘅。咁塊板咧就唔會話特別重啦，咁亦都可以咧做到呢個非常之slide 嘅效果嘅。
但係以我所知咧，即係而家得翻好少嘅廠咧會做類似嘅嘢咯。當年點解呢隻嘢唔紅咧？即係有人會話，即係 Santa Cruz 嗰個策略，即係銷售策略，即係出咗問題啦。咁啊，呢啲就係歷史啦。咁啊，我就都唔講太多啦。90年代呢一種咁嘅slick deck 咧紅過一排咧，之後就慢慢咁樣慢慢咁樣消失咗啦。即係個原因唔係因為佢哋特別重，亦都唔係因為佢特別貴，而係因為我哋呢個 Skate Wax 咧橫空出世。咁當你有咗呢個 Skate Wax 嘅時候咧，一般嘅板咧就唔需要話特別呢啲咁樣嘅slick coating 咧都可以slide 得幾好嘅。咁所以咧呢種 slick deck 咧都 die down 咗嘅。做開呢隻物料 research 啦，既然有嘅話，我自然攞嚟試啦。同當年嘅結果一樣，即係塊板做 slide 係非常好啊，但係咧亦都係偏重嘅。當然啦，工藝上咧亦都係即係比較複雜啦。即係就算我出動晒我所有嘅架撐啊，咁你塊板彈得幾彈咧？咁佢嗰啲接口咧都係會離咗口嘅，因為始終咧我唔係用嗰啲好精確嘅機器嚟到去壓佢啦。所以咧佢係會有少少回彈嘅。佢呢一層嘅物料咧係應該用嗰啲環氧樹枝嚟到去黐實佢嘅。咁但係我用到環氧樹枝呢啲咁複雜嘅嘢我就唔想啦，因為我工場咁細咧，即係我唔想將呢度咧變咗個毒氣室啊。好，就係咁啦。我呢一個DIY 嘅 slick deck 咧，做咗出嚟試過啦。咁的確係好 slide 嘅。咁但係即係個缺點都一樣啦。比較重啦。點樣改良啊？即係將我呢個7層滑板批咗一層佢好麻煩啦，唔好啦。另一個方法咧就係即係我用再薄少少嘅物料，即係我用1mm 嘅UHMW PE嚟到做啦。咁嗰啲接駁位咧會容易啲啦，即係會比較容易啲去掃個形出嚟啦。亦都會輕多少少啦。即係如果佢重咗300 gram 嘅話咧，即係話佢可以跌到去150 gram 嘅。我衰嘅，因為咧我自己咧頭尾嗰度加厚咗啊。即係等佢襟熬啲啊。好啦，就係咁啦。我自己DIY 嘅slick deck 我嘅 UHMW PE 嘅 research 咧，其實係會繼續嘅。即係點解我咁耐都冇出呢啲片咧？因為嗰個 research 咧花咗我好多時間。有好多新技術要試啊。下一條 research 嘅片咧，你就會見到咧我做更多黐線嘢啊。即係呢啲黐線嘢等我做好啦。即係你哋唔需要特登花時間去即係做呢啲咁嘅嘢。好，就係咁多先，下次再見，拜拜。